我細個都有鼻敏症狀，一直咧都斷唔到尾㗎。到出嚟做嘢咧，唔單止冇改善啊，甚至嚴重咗添。我試過好多方法都唔 work，最唔想食就係抗敏藥，治標唔治本，唔會斷到尾㗎。怕長期食，食到冇效，亦都怕出現副作用，會好眼瞓，影響埋工作添啊！我全家大細都開始食滋陰蟲草，唔單止條氣咧順咗好多，仲打少咗黑黐同流鼻水。滋陰蟲草一粒等於20支真蟲草，有齊5大蟲草嘅核心成分，比起其他產品咧高出多倍。唔好以為隻牌子都一樣啊！要食蟲草就梗係要揀多用家推薦啦。超過90%用家同意滋陰蟲草有效改善氣管及鼻敏症狀，食滋陰蟲草鼻哥氣管通通好。